你哋好，歡迎嚟到咗我哋嘅卜特光 channel。哇，都好耐冇同大家拍片啊！今日咧，你都見到啦，嚟到馬灣公園係啦。點解嚟馬灣公園咧？因為最近咧呢度咧開咗一個新嘅景點，馬灣1868。我諗好多人你哋喺上網都睇過啊，或者都望得到噶啦啊。咁就點解會帶大家嚟睇咧？就話貪新鮮，睇下佢設備啱啱開始，有時候咧帶大家嚟呢度望一望，睇下咩環境，好嘛？嗱，咁其實咧馬灣公園咧呢度就係第一期，咁嗰度咧新嘅咧就叫做第二期。咁咧就因為咧嗱呢個地方咧主要都係因為初做呢個位置時候咧係耗資咗動用嘅地方咧160萬方尺嚟打造呢個位置嘅。咁呢個公園用咗啲啦，咁跟住咧就喺馬灣公園第二期，而家即係1868位置咧就會咧打造一個新嘅地標出嚟咧，嗰個大概有50萬方尺。咁咩環境點睇咧？而家帶大家去睇，好嘛？好 ，Let's go。你未去呢個馬灣1868嘅地方之前咧，我重溫一下馬灣公園第一期。咁佢而家咧就將呢啲舊嘅物件咧都重新咧粉飾過。我諗大家都相信都認得呢個地標噶啦，係嘛？都係特別嘅。咁另外咧就呢部裏邊咧打卡位嚟嘅。咁咧都將佢咧油過晒畫過晒畫喺度，都已經唔同晒，咁都吸引到好多遊客可以嚟呢度打卡，係咪？咁適逢今日星期一啦，咁應該就會窒少啲人。咁我咧今日假期，所以揀咗呢一日咧，就嚟呢度人少少參觀咧，冇咁多人啦，咪影唔到啲嘢，係咪？俾大家睇唔到。咁呢個位置可能大家都睇過噶啦，好熟口熟面噶啦，咁就呢度係屬於馬灣公園嘅第一期。咁我哋沿住呢度過去咧，就出翻去咧，就可以揾到呢個馬灣1868嘅所在地佢近海邊嘅。OK，咁我哋望到呢個汲水門大橋啦咁呢一個咧，呢一個藝術裝置咧，記得細個同阿仔成日都嚟玩嘅。係啦，講翻今日唔見咗我仔嚟嘅冇計啊！大個仔啦已經，因為要趕考，即係準備考 DSE 所以今日咧都要翻學校補課咁變咗或者你我唔嚟啦，你自己嚟啦咁樣咁另外咧，大家再睇睇啦，呢個咧打卡位嚟嘅，好靚好靚啊！打卡位人哋咧影婚紗相都會喺個位置影嘅，好靚咁我今日咧帶大家嚟睇睇，好嘛？係啦，趁住冇人影結婚相難得入到呢個位置影，好靚㗎，係嘛？呢個感覺咧有些少似咧愛麗絲夢遊仙境點解咁講嗱，當你行到最尾嘅位置時候咧，望到有個咁嘅大鐘咧，見唔見得？係嘛？嘅感覺咧，好似愛麗絲夢遊仙境嗰個場景，係咪？係嘛？好啦，睇完啦，我哋又要出翻去喺馬灣公園呢個位置行出嚟，隔離咧就太陽館，再隔離咧就馬灣1868OK，咁咧就經呢個小路入去，係啦記得一樣嘢始終咧呢度咧已經係即係之前係荒廢咗嘅馬灣村嚟嘅。咁而家咧啲位置咧可能有啲地方仲係留翻喺度啦，呢啲舊屋喺度嘅。咁咧有啲咧就已經係保育咗，重新已經係油過油做過晒好靚。咁所以咧我哋參觀嘅時候記得一樣嘢唔好整污糟佢哋，或者入到嚟咧即係唔好喧嘩。始終一個係觀賞欣賞嘅地方咧，我哋嚟睇下參觀，就唔好話要破壞佢。OK，因為佢而家即係好似話係都未正式係開放晒嘅咁我哋咧有機會嚟啫，就帶大家嚟睇下先。沿住條小路落，咁因為始終而家都係咧擴建工程做翻啲維修咁所以咧好多地方咧都有
建築設施做緊嘅，咁所以留意住可能有車出入，所以大家小心啲。嗱，遠處望下，係咪已經望到啦，大家望到 ？OK， 嗱，急水門大橋、吸水門同埋好顏色好靚嘅屋仔喺度啊，係嘛 ？OK， 嗱，我入去睇啦，而家入去啦，我哋。淨係嚟到呢個路口啫，已經好似咧去咗意大利嘅五漁村，似唔似啊？港版五漁村啊，係咪？好啦，我哋行去睇下啦。嗱，雖然呢個位置咧就污糟少少咁但係咧希望佢將個位置改翻靚少少咧，就靚好多。我諗佢哋要等待更加多工作做啦今日唔多人，揀今日嚟咧靚好多。嗱，因為呢度接近機場所以比較會嘈啲。OK， 咁呢度始終都係呢個咧就紅樹林嚟嘅。OK， 吸水門大橋係啦。咁出邊呢個堤壩咧，佢就重新做過嘅。OK， 因為佢之前呢個爛晒因為呢個地方舊村咧，好多地方咧已經係即係壞晒，咁變咗嚟講，佢要重新做過。咁接近一個堤壩咧係新起翻出嚟嘅。咁另外咧，呢個石灘仔咧，呢個石駁位咧，本來以前都係一啲咧舊嘅，即係爛咗嘅村屋喺度嘅。咁因為佢將佢活化咗之後咧，整翻啲抌晒屋啦，鏟晒屋咧，就做翻一個石壩喺度咧，就靚啲其實喺度打卡好啊，好靚啊。OK。好啦，我再去睇啦。喺度一座座嘅舊村屋咧，就活化咗之後咧，再重新油過晒啲顏色上去，五彩十色，好靚係咪？嗱，我近啲睇下呢條壩啦咁佢重新咧做過嘅OK。咁就喺呢個位置咧，我諗佢要搞。如果想靚啲嘅話咧，我諗佢要做一做呢度嗱，後邊有一個紅樹林啦俾啲動物可以棲息喺度咧，其實好靚。覺得呢度咧要做翻少少會好少少。咁背住呢個吸水門大橋添啦。其實呢個景會好靚黃昏時間我諗會好靚，睇時間啦，係咪？好啦，頭先講翻呢個位置啦。呢度其實之前咧，有人我上網睇過都話咧係啲屋嚟嘅近水邊屋。咁因為咧即係爛晒荒廢，好肉酸啊，所以鏟晒佢，擠翻個石駁喺度靚啲。OK， 嗱咁呢度咧都叫一系列嘅鋪頭啦。咁呢啲鋪頭咧就主要嚟做咩咧？係俾你做一啲保育工作啦、工作坊啦，或者店鋪去做嘢。OK。咁一間咧就第一間 House One 馬灣大街嘅 House Number One。OK， 呢個蘑菇好靚，係啦。咁我哋咧有時間可以參觀。咁呢啲未有租啦，呢啲未有人租嘅咁就要等租啊。有興趣創業支持環保工坊嘅都嚟到試下。OK， 同埋好多廣告牌。沿途咧都有啲簡介嘅即係介紹呢個地方嘅，咁大家可以喺度睇睇。OK， 咁同埋咧側邊咧有啲地方咧可以俾人坐啦，咁可以休息下、影下相、打卡都一流呢位置。咁但係時間啦，好似而家我真係1:41嚟呢個位置曬死，但係為咗影嘢呢個時間咧，呢個光係最靚，所以我揀嘅時間嚟。OK。咁呢度一定有水景喺度啦，間唔間住都留意住OK， 今日唔人多所以正難得我放假嚟到好啦，同埋咧呢度有介紹啦，馬灣點解會叫1868？大家有冇印象或者上網有冇睇過咧？咁呢度有好多嘢食好多鋪頭都開咗我講咗啦，呢個位置係嘛？如果你就啱時間，你而家落會好靚。OK。咁我哋行呢個位置，行呢個位置啱入嚟嘅位置 ，OK。咁
咁另外咧上到上高咧，呢個咧係一個 camping 地方同埋如果咧黃花風鈴木就到時間嚟嘅話咧，會好靚同埋佢哋用咗好多香港本土藝術畫家喺啲牆壁度上畫翻相關嘅圖片喺度，咁我入一入去裏邊就見到。咁呢個心形咧應該未搞掂，我見到就咁我就去參觀下。OK， 好嗱，講轉頭啦。咁其實點解呢度咧叫做馬灣1868咧？有冇印象？有冇人上網睇咗啊？又講下先嗱，留意下呢啲工作坊指南嗱。咁呢個1868係點嚟咧？嗱，要追溯翻遠古時代啦，清朝咁嗱，我呢個位置咧，馬灣嘅位置咧，其實係一個重要嘅即係港口嚟嘅灣嚟嘅咁咧好多啲商船做生意咧都有機會咧喺度埋嚟埋嚟呢度咧做貿易各方面做嘅嘢。咁咧其實呢度咧有個關閘嘅咁當年就係1868年啦。咁咧就話做呢樣嘢喺度咁我哋咧就將呢個地方咧就直情命名為呢個馬灣1868，當係一個紀念咁啦。我諗係咩意思啩？係嘛但係呢度呢個釣魚噶，我諗係釣魚啩，係應該有嘢釣嘅，應該有魚釣嘅好靚你睇下嗱個膊幾靚，係嘛？喂真係唔好太多人嘅擠迫時間嚟如果唔係咧打卡只係打到人咁可能同埋而家就人少啦。啱啱開啦，咁所以我揀行一嚟咧，啲位置各方面都好靚嗱咁同埋遠嗰個碼頭咧，就係有時會賣嚟嘅街島咁嗰啲。好啦，嗱咁除咗呢度咧，將個舊嘅地方翻新咗之外咧整咗咁多顏色嘅屋喺屋仔度之後，彩虹小屋啦咁其實呢度原本咧，睇埋呢度先，呢度又有嗱就講緊啦，有啲古蹟喺度嘅。石上樹嗱呢棵石上樹點嚟哇喺馬灣舊村兩間棟屋裏邊咧整出嚟嘅，喺棵石頭上高有棵古樹喂都好㗎，呢兩間屋嚟講有樹蔭唔錯㗎一個理想嘅地方係嘛，都好正係咪咁大家有興趣真係咧抽空時間嚟，而家行開先啦。頭先講到咧，嗱呢度除咗顏色嘅小屋之外咧，呢度另外咧有啲舊嘅歷史痕跡嘅建築物喺度或者係啲牌坊。咁除咗頭先我哋講過嗰個石上樹之外咧，呢度有間天后廟。點解天后廟咧？因為近海嘛近海嘅話，我啲佢哋多數嘅信奉翻天后娘娘啦，係咪？咁天后宮咧有個天后宮咁我哋喺呢個屋嘅後邊屋呢啲小屋後邊咁除咗呢個之外咧，天后館之外咧，另外仲有個牌坊九龍關點解九龍關？九龍關就係當年我頭先都講咗啦，因為呢度一個海域咧係好多商船咧埋岸喺度上岸做生意嘅。咁所以咧要做咗海關喺度，佢當年引證翻咧就做翻個石碑喺度咧，寫住九龍關，即係佢係關卡嚟嘅，即係而家我哋嘅海關啦即係海關樣咁嘅意思啦嗱我呢度睇 OK， 咁嗱呢個咧就係佢嘅廣場啦，我諗咩活動都喺度噶啦，好超不過有時間你要嚟霸位就要睇時間啦，睇下有冇機會唔係一定有噶同埋聽講話呢度大埔貓貓嚟都唔錯嘅地方一個好正嘅地方，帶佢哋玩下啦。嗱呢啲一路都起緊我講緊啦，個心形嗰個打卡未起好，未整好起好嘅話咧，一定爭住去擁住去影相好啦，嗱頭先講翻頭先一個啦，古蹟啦，望係嘛？天后古廟嗱呢個又係一個打卡位，同埋一個有關歷史嘅呢個係幾耐哇！建造於1860年古物諮詢委員會將佢喺2010年1月21日咧列為3級歷史建築物。嗱佢個舊樣咧就咁嘅樣嘅，咁因為可能咧就我睇過先，顏色差唔多啫喎，同呢度啲建築物顏色雖然佢有翻新過油過嘅，咁但係佢啲顏色都好 match 到
隔離左右嗰啲屋嗰啲顏色喎，好靚喎，係咪？如果我哋遠觀嘅話咧，應該都好靚，唔會話感覺係一個好舊嘅建築喺度。嗱嚟睇睇，真係靚到正，唔多人啊！好啦，呢個碼頭啦，頭先講過啦。咁呢個一個掃個全景俾大家睇先，哇！好超嘅地方啊！對住條橋，睇住車，幾寫意，係嘛？360度再次俾大家睇睇，無敵啊！喂，其實呢度以前我諗住喺度好好嘅，咁嗱又聽講翻啦，因為咧呢度咧太舊啦，同埋咧就已經落後啦，好多時咧啲人咧已經離開呢度唔住啊，咁其實咧後邊好多都拆咗噶啦，搬走咗噶啦，咁唯一咧聽講話剩翻呢一排咧就係冇搬走，未肯搬走。咁但係卒之就都搬走啦，咁卒之咧就係可以收翻嚟，就當時咧就話想就變做呢個即係起個建築嘅，咁但係問題之後喺個發展裏邊咧，當佢咧就計劃咗就改造咗佢咧，活化咗佢俾多啲人嚟呢度可以做一個超嘅地方打卡啦，同埋一個熱點咁我哋咧其實又多個地方嚟玩噶咯喎，係咪？講咗好多啊，講到口水都乾啦，有冇嘢飲喺度？我哋睇下有冇嘢飲先。好啦，繼續講啦。嗱，見唔見到啊？呢膊啊，嗱，以前啲船啊埋嚟做嘢上岸啊，啲嘢喺度啦。同埋咧呢度咧保留咗前面唔係綠色嗰句話，前面嗰條橋咧仲保留喺度，佢哋話留翻喺度喎，俾人欣賞就唔拆。咁後邊嗰條就新起咗出嚟啦，我哋俾船埋嚟上岸啦，街島用嘅地方啦。咁我哋呢度咧真係好靚，係嘛 ？OK。好啦，繼續帶大家行啦。嗱，咁我哋望完嗰個碼頭之外咧，見到呢度入到嚟中間咧有啲壁畫。OK，啲壁畫就係話咧，我哋咧本土創作一啲畫師而精心設計做嘅。行遠啲，俾大家睇睇。OK， 好靚好靚嘅喎。OK，咁呢一個位置咧就會有啲咁嘅壁畫喺度嘅咁就我唔知有幾多啦。咁都係我都係入嚟呢度望下。咁呢度咧仲有一啲畫展。OK， 哇，原來呢度好靚喎。喂，呢個嘢係咁樣嘅喎，係咪？有冇地方影先？好靚，係嘛？幅畫好靚啊！咁我哋經過呢度 ，OK， 呢度係一個 shop 嚟嘅，咁就自己嚟睇啦我唔講人哋邊一間啦，唔賣廣告 ，OK，咁啲屋都好靚喎，其實講真，有之後唔錯㗎咋，真係喎，你睇下呢度，呢度幾超，係嘛？哇，睇下，喂，唔係講笑喎，靚㗎喎，係嘛？喺第二間啦，哇！呢間好靚添，又係遠觀要遠啲睇晒幅畫，太近睇唔到係咪好靚因為新咧，而家靚咧，可以睇咗先我哋。如果遲啲咧，或者耐咗甩色或者咩就爭少少。咁呢啲地方咧，已經都係俾人租咗噶啦。自然創作室呢啲都唔錯，好靚。你睇畫得幾靚啲公仔，係嘛？你睇呢啲係咪好靚幾靚？我由呢邊角度望過去又唔同嘅。OK， 係嘛？即係成間屋咧，你見得到咧，都望到晒，好靚啊！係啦，哇，撞唔得，係咪好靚大家記得請勿攀爬。同埋咧，我見到好多燈或者樹
佢哋都掛咗一啲勉勵嘅標誌喺度，好寫意，好舒服。喂，嚟呢度超下咧，望到依咁嘅字句咧，個人身心都會舒暢啲。當然，梗係唔好禮拜六日啦，多人到飛嘅時候，咩心情都冇晒啊，係嘛？大家係咪咁話 ？shop 咧開咗啦，啊！呢度咧又有一幅喎，嚇38號，38號。嗱，呢啲又係有關呢度嘅啲歷史喎，馬灣村呢度係講緊咩啊？吸水，哎呀唔識睇，睇唔到字啊！睇唔到，大家話俾我知啊！唔識啊，睇到話俾我知啊，係嘛？嗱，有關漁村嘅嘢，係嘛 ？OK， 嗱咁除咗佢呢個壁畫之外咧，門口呢個咧休閒地方咧都塗滿晒公仔喺度嘅，好靚啊，好靚啊！呢度嚟到坐下可能有啲音樂會啊之類啊，我諗都唔錯嘅。呢隻貓生鬼，其實捉緊咩咧？係咪有老鼠啊？唔知有冇啊？總之就見到幅畫好靚啦。哦，可能出去畫，嗱，係咪 ？OK。邊緣咧就個馬灣變環站，咁另外就呢度可以上去啦。我唔知係乜嘢啊，一陣間上去參觀下先，睇下咩嚟先。唔緊要咧，我哋行下啦，睇下咩嚟嘅，唔知咩嚟嘅，我哋望下得嘅。拍完隻貓咁得意之後咧，睇下呢個牌咧。嗱，我哋去嘅營地 campsite 同埋呢個都市農莊行下好冇？好啦，呢度入啊，穿過呢度太嘈啊！好啦，我哋經呢條側邊巷，係啦，即係望到39號鋪後邊入去 ，OK？ 哇，到咗添啊！都市農莊點樣㗎？望下先，都市農莊鋪個草皮。嗰邊有嘅，好靚，有種植嘅。我諗呢度係租俾人哋一齊玩用嘅，好靚好靚。我哋行緊啲睇下佢先。Farm City，OK，好啦，睇下咩嘢種。呢邊好靚，好呢邊。其實好舒服喎，喺度住得講真，租唔租嘅地方，租唔租嚟住啊？哇，後邊嗰片山我諗都係俾人種嘅係咪啊？但係好多蝴蝶啊，黐線多蝴蝶多到，哇 ！Oh my god， 好多蝴蝶啊，好靚啊！大家睇完都市農莊，係時候喺側邊再前少少有個小島山丘。小山有咩搞啊？嚟，唔係啩？以為硬樓梯，大家嚟舒服噶嘛？喂，話明少少山丘幾十步都上下啩，得唔得啊？嗱，呢個小山丘係咩咧？一個 camping 嘅地方嗱，呢個 camping 好正嘅喎，你唔需要帶任何嘢總之你帶個錢、人自己嘅衫褲嚟，咁就去嘅咯喎，好超嘅喎。咁呢個位置咧 ，camping 主要有乜用咧？就配合到呢個側邊嘅酒店，方舟嘅酒店咧，有時都舉辦啲咧導賞團啊、賞星團啊，或者係工作坊咧喺度舉行嘅咁呢度咧 camping 嘅地方咧，我哋上到去再俾大家聽聽。到啦，幾多級樓梯啫？上到嚟就望到 House 32 House 32咧，就係小島山丘嘅辦公室咁你辦手續都喺度㗎。OK， 好啦 ，camping 係點㗎？大家望下，camping 就係咁㗎啦。OK，嗱，
有晒熒幕嚇，蒙古式嘅喺度觀星，幾靚啊！喂，今日仲有人喺度住喎，今日有人喺度住㗎，有人住緊㗎嚇，係嘛？望住條大橋，夜晚有埋燈，幾靚啊！仲有提嘅限時嘅黃花風鈴木。我唔知佢開晒定係凋謝啦，好似唔係好多喎。佢兩旁都種咗，我諗都10零棵喺度嘅。相對我影俾你睇嗰啲爭好遠喎。希望佢花期真係未開啦，如果唔係，嘥咗個打卡位。好啦，我哋沿路行翻出嚟，哇！嚟望到丁嗰一帶嚇。嗰個魚排啊，喂，大佬，要情侶嚟威呢一流嘅夜晚嚟呢度談下心，望下啲個海景，唔錯喎，係嘛？好靚喺度 ，OK， 好啦，咁入去再睇翻個 camping 地方先，大家悄悄望下，嚟到點會唔望啫？我見到好啲人咧嚟影相咧，拍片咧。都唔係好詳細，冇我咁癲啊！我哋啲咧好詳細、好長條片，喂，要介紹俾人知嘛，咁梗係要多啲嘢睇啦，係咪？得10秒、10分鐘、8分鐘唔夠啊！喂，睇下花幾靚啊！嗱，係嘛？我哋唔好嘈人啦，人喺度嘅啊 ，OK。唔錯啊！嗱，記得嚟呢度啊，記得帶蚊香啊，同埋瀨嘢啊。OK，哇，幾靚，係嘛？好，睇下 camping 有咩設施先，望下先，係咪廁所？去睇埋啊！我哋嚟到街要睇啦。哇！小心啊！好有廁所嘅，洗衣機用得唔知啊，冇理佢。總之有廁所 ，OK。男廁，同埋有個空地。追入啦，去埋廁所。俾到索你睇，佢呢度大概有冇10個咧？唔知有冇數到啊！大家望下，幾靚環境，觀星唔錯啊 ！OK， 唔錯㗎，唔錯㗎，可以考慮一下。嗱，但係記得啊，租借呢度一定要帶蚊怕水啊，唔係一定瀨嘢啊自己啊。好啦，我哋沿途落山，繼續去。去完廁所，梳洗完，洗個面，熱辣辣洗個面，舒服好多。嗱，就沿翻呢條樓梯落翻下低，其實好短嘅啫喎，係咪？就算你嚟露營孭埋背囊啊，上嚟都唔怕。我頭先察覺到咧，我講錯咗一樣説話，嗰個 camping 地方咧係暫時係冇人 camping 嘅，嗰啲設施係擺喺度咧俾大家用嘅啫。OK， 好啦，仲有一樣講翻嘅，我頭先啱啱經過見到可能會有蛇，大家要留意住小心啲啊，知唔知啊 ？OK， 好啦，落翻山。去翻出邊呢個碼頭地方，繼續我哋探索。我哋落翻山，出翻嚟呢個地方啊！我哋由馬灣後街去翻馬灣大街。OK， 出翻嚟就係頭先啲壁畫嘅地方啦。見到啊？啲壁畫地方就係個位置。OK， 咁我哋咧沿翻度出去就出翻去呢個廣場。同埋嗰個碼頭位置 ，OK。其實依個玻璃窗咧個倒影好靚嘅，但係有工程喺度咧爭啲。如果冇咗個工程咧，呢個打卡會好靚，係咪？見唔見到啊？我哋前少少啊，嗱，你望喺度，呢個位置一路掃過去，你睇下，呢個倒影咧好靚。哎呀，破壞咗個倒影啊，係咪？我影咗相先，呢個倒影出翻嚟啊！我哋繼續
向呢個新舊碼頭繼續去行啊，好冇？啊，嗱，呢個位置咧，我唔知整緊沙灘啦嚇，應該呢啲係去水位嚟嘅。OK， 不過好污糟啊！喂，呢個灘真係好污糟啊！有人話好乾淨，我唔知點乾淨，大佬你唔清潔咗佢點搞啊？大佬係咪先？啊，因為呢個海灣嚟，入咗嚟啊嘛，啱唔啱啊？就係坐喺度啊，望下車，好似積盒咁樣，玩具啊，你玩緊積木啊，係嘛？好似啊，好嗱，沿住岸邊行，我哋都好多超嘅凳擺喺度，等大家嚟坐。啊，但我諗啲人一坐低就唔肯走。OK， 好，嚟到碼頭啊！見唔見到嗰個牌坊寫住再不遊？我唔知係咪再不遊，睇唔到嗱，仲有咧呢一棵，嗱呢度咧係有古老嘅木棉花樹，呢個係景點之一嚟嘅，破得一棵咋，好靚啊！好靚開得。OK， 咁我哋入去睇下，喺度個牌坊啦，前面就係呢個馬灣嘅文化咩館啊，睇唔到，一陣再睇。OK， 哇！你睇下木棉花樹啊，不過佢唔夠我屋企嗰棵大，開到咁多啊！唉，不過算啦，唔緊要啊。嗱，望翻轉頭，原來嗰個係太陽館啊！我出之前上咗睇咗太陽館啊，講俾大家聽。新舊碼頭啊，呢個舊碼頭景啊。OK， 呢個碼頭，我就喺度釣魚啊！仲有個涼亭咧。點啊？再來遊啊 ！OK， 咁另外嗰個叫馬花文化康樂館，叫馬灣嘅招牌啊！好啦，我哋入去睇下先。涼亭啊！我諗招呼人嘅，我哋都睇唔到。哇！仲有地標啊，係嘛？呢啲樹可以斬咗佢，將呢個文化體育中心咧顯現翻出嚟。呢度我諗佢一個係重要嘅地方嚟嘅。OK， 同埋呢度咧，哇！望出去呢個地標碼頭。OK， 馬灣文化康樂中心，1978年號號咧就係69號。將前面幾棵咧樹已經斬晒佢咧，可以睇到。嗱，一陣我哋會經過呢個鐵欄杆，就向嗰邊行埋出去嘅。咁呢個係馬灣嘅地標啦，海豚公眾碼頭。呢個傳聞係好多魚釣㗎，你哋有機會咧嚟呢度釣啊！你係見到幾多發燒友、釣魚友坐晒喺度，有咩收穫咧？出去睇下佢哋啊！咁嗱，呢個就係公眾碼頭嚟嘅。OK， 喺度過。咁我哋就喺呢度出翻去。OK， 呢度去。通堤岸都係木棉花跌晒落嚟啊！應該好靚嘅之前，我講錯咗啦。而家襯起個天空好靚，再襯翻啲顏色，係咪？大家望下呢景，你喺香港邊個地方有啊？當然唔係熱鬧，當然唔係最熱鬧時候嚟啦，係咪？都唔係嘈喧巴閉啊！唉〜另外一陣間我哋行嗰度咯，好冇？呢度望大海啦，大海吹嗰度 ，OK。咁你又出去睇啦。喂，咁今晚佢有冇魚釣到啊？我真係唔夠膽啊！碼頭燈塔啊，睇下咧，呢度好多釣魚友啊！有冇魚啊？有啊，釣到啊！釣到魚嘅，原來有魚嘅，係嘛？哇！呢度咋？
碼頭回望一個景，全景啊！望翻去岸馬灣大街嘅一個全景 ，OK， 好靚啊，好靚啊！希望啲人會珍惜下啦，保育呢個地方啦，係咪？好靚好靚，全景啊！叔叔釣魚釣到幾條啦，好啦，汲水門大橋 ，OK， 記得發燒友釣魚。木棉花樹再出發，影一次呢個港版漁村 ，OK， 大家睇睇，又釣魚啦。頭行翻出嚟，就影喺呢個牌坊馬灣汲水門。當然要襯翻呢棵樹啦，咪都要叫靚啊，大佬。好啦，沿住個汲水門捐入去，我哋繼續向呢個岸邊行。呢個位置，好睇下咩睇咧？沿住海邊，呢個淺灘啦，游水。咁游水咧，呢邊水質就好啲啦，喺內灘嗰就唔得啦，真係唔掂。呢度好啲呢度行翻出嚟，好啦，汲水門啦，哇，係好望到嘅就係一個馬灣鄉事委員會，呢度係一個最後地方嚟㗎啦。OK， 最後一個地方啦。好啦，嗱，最後一個地方咧之外咧，我哋仲會望到一個古蹟嘅標誌，啱啱講過啦，九龍呢個位置曾經係一個關卡地方嚟㗎嘛，係咪？嗱，佢有一個石壁喺度嘅，叫做九龍關石壁，1897年建嘅，又喺2012年2月4日咧3級歷史啦。呢個壁 ，OK， 證明呢度曾經係一個重要嘅關卡，海上嘅關卡嚟嘅 ，OK， 望到啊 ，OK。好，呢個咧就係68號。咁我哋仲有冇去睇嘅咧？唔知啊，好似仲有一個涼亭添啊！我哋行埋涼亭啊！好啦，呢度係盡頭嚟㗎啦。好啦，盡頭嚟啦。咁去到66號盡頭，上邊咧就係救世軍馬灣青年營我哋唔去啦。主要嚟到呢度，我哋應該完啦仲有一個。最後一個石刻，梅惠梅惠石刻有呢個歷史嘅痕跡嚟嘅古物古蹟辦處咧界定為呢個具考古研究價值嘅地方喎。OK， 咁呢一樣係一個地方俾大家睇睇，但係個字咧就要蒙少少啦，因為佢哋唔會特登去游翻去嘅唔可以咁樣嘅，同埋一個亭啦，最後一個亭。有個外國人喺度 ，OK， 呢個最後一個亭啊，高樂亭 ，OK， 好啦，盡頭呢度去到我哋今日嘅盡頭啦，睇晒啦，汲水門大橋，碼頭 ，OK， 望晒，係咪好靚啊？好舒服啊，好舒服啊！呢個海風，真係舒服。好啦，大家睇完嗰條片，咁慢慢有時間咧就嚟參觀。最好揀行嘅咧，我覺得行一路好啲，真係唔係講笑。咁你哋睇時間嚟呢度超下啦。咁嗱，好多鋪頭未開嘅，咁就睇下你中唔中意等晒啲鋪頭開定點啦。我揀啲時間嚟咧就冇咁多人，靜靜地又影多啲嘢俾大家睇睇咁解啫。OK， 好啦，多謝大家收睇啦，喺下片見啊！喂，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條片出去啊。OK， 下條片見啦，拜拜。喺馬灣鄉事委員會出邊咧，又有個壁畫，但個壁畫好得意喎，佢唔係畫畫，係全部用晒啲數字英文字。啲圖形就係未畫起咧，好似有隻鯨魚係咪做緊嘅咧？我都唔知。喂，觀眾記得嚟到見到佢改咗嘅話，翻俾我聽。OK？大家嚟到個地標
啊，咁佢係咩咧？勤力中華白海豚嘅雕塑像 ，OK， 咁大家睇睇啦，太多字我都唔講啦。OK， 係個呢度嘅標誌嚟嘅，大家有時間嚟呢度打個卡。新舊橋對比，仲要整埋條吸水門大橋喺中間，你話靚唔靚呢個景？大家要把握時間啊！嚟到店鋪63啊，House 63有個叫補給站，有咩補給咧？哦，原來都係呢啲。好啦，大家嚟到嘅話咧，記得八達通搞掂，有乜嘅自己諗。OK。咦？佢講俾你參咩？小心燙手。OK。呢個補給站係唔多。整個可樂嘆啖先，吹海風，哇！呢度好正，好舒服。係啊，喺嗰個補給站買出嚟嘅。咁跟住呢度有啲凳咧，可以玩坐咧，吹住海風唔錯。同埋唔係好曬咯，唔好曬，唔知啊。總之我而家覺得就好舒服，吹住海風就點曬發都唔怕。係啊，你睇下後邊就係嗰個彩虹小屋。一路好舒服嘅位置，我都坐咗10幾分鐘，飲住佢，已經冇飲好耐㗎啦，戒咗口㗎啦。不過今日趁阿仔唔喺度偷雞，飲翻一罐，鋸一鋸先。不過佢唔知唔知啊，睇佢邊啦，我唔知睇唔睇啦。好啦，繼續行啦，我哋要一陣間再同大家講。